阿伯，你撞到邊度啊？痛啊！邊度痛啊？點知啫，度度都痛啊！我扶你起身。喐唔到啊！係咪撞車檔啊？真定假㗎？喂，999，呢度撞咗車，我而家喺大棚，唔該派架白車嚟啊！阿伯，我都係個演員嚟㗎，撞車黨嚟講咧，痛嘅表達係非常之咁重要嘅。我都唔覺得你痛，咁邊有說服力咧？哎呀！嗱，略嫌求其啊！你依家俾車撞啊，哥哥，你哎呀咁點過到骨啊？你係都唔加足氣，啲觀眾好難同情你㗎喎。真係好痛喎！喂，你唔好嚇我啊，哥哥，搵食㗎喎，認真啲啊！嗱，你睇我啊！哎呀，我暈。喂，你又做咩啊，哥哥？唔好叻唔切啦！暈之前你扶一扶個頭先，要鋪排㗎嘛。血漿都有準備喎，但係你前面啲戲咧，確係太屎啦！依家就算加條恐龍咧，都救唔翻。係咯，大家同行交流下啫，唔好擺喺心度啊！救護車嚟啦！讓開！姐姐，撞胸第3節肋骨，輕微骨折，冇生命危險，上擔架。準備起，小心啲啊！對唔住阿伯，嗰個女人係傷者嘅家屬啊！佢傻嘅，唔使理佢。你個茄喱啡喺度做乜嘢啊？識唔識做戲㗎？受傷一啲聲都冇，點出嚟撈啊？係咁嘅，根據我個人嘅經驗咧，人喺痛苦嘅時候唔一定要鬼殺咁嘈。你噏乜啊？阿叔，你過一過嚟啊！麻煩你做個痛苦反應睇下。嗱，呢啲係假嘅，幫幫手啊！嗱，呢啲係真噶啦，冇聲噶。你同導演講下。導演，你點睇啊？導演，死啲啊！嚟啦！需要演死屍嘅，死人裝2日唔落得，有冇人做？2日400。哇，唔得啦！我嚟，見唔見到樣嘅先？你同我講條件啊？見樣唔收錢，飯盒得噶啦。耍你走。好。大家食飯先，唔係餸都凍晒啦。你係壽星公，你唔食，邊個夠膽食啊？吓！阿爸，生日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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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木啊，今日你個妝幾特別喎！俾你嚇親啊！拍戲好好玩啊！嗬！今次咧，我演條死屍，有大頭鏡頭，會見到我演技嘅。死屍都仲睇得到演技。爸，對於一個演員嚟講，死亡係一種好有趣嘅設定。你想象一下，你鑑生俾人斬死咗，嗰種意境係。你講咩啊？講多次啊！你今日生日唔好咁勞氣啦，小木唔好亂噏乜嘢，快啲去落咗個妝佢。聽日仲要繼續拍啊！你真係以為自己係大明星啊？你哋一齊大嘅係嘛？睇下人哋 B 仔啊，已經係大律師啦。少少成就何足掛齒？你睇豬豬啊，幾幸福，搵到個咁好嘅老公。你就睇下你自己，我哋想你做律師噶，
唔係死屍啊！行行出狀元，律師同死屍都無分貴賤啦。我做茄喱啡都係自食其力啊！我都有我嘅夢想嘅。你30歲啦，茄喱啡都做咗10幾年啦，做咗女主角未啊？我相信憑我嘅天賦，加上我嘅努力，肯定係最佳女主角。對唔住啊，逐親啫。阿媽，你話係咪？你實得嘅。得個屁！一最衰就係你仲壞佢，咪話我做老豆嘅唔俾多次機會你。你頭上我話死人篤，同我燒咗佢。菜都燒得着嘅咩？燒唔着我就斬死你！斬死你！等等，阿爸，你正話跳起嗰下情緒好飽滿啊！你拿起把刀再跳一次，我錄低佢。嚟，預備，跳！呢又係跳一位。哎呀，女，你做乜鬼啊你？哎呀，真唔好意思。我冇生過你，攞埋你啲垃圾走。阿爸，啲垃圾係你嘅喎。我理得你邊個啊？爛泥扶唔上壁，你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你嘈夠啦，嘈夠未啊？而家我見你一鑊打你一鑊。喂，有冇人識做反應㗎？有，呢度，做個開心反應，傷心反應，點啊？過嚟啊！嬲嘅反應邊個嚟？你，仆街啊你嚟！OK， 正啊！中住招反應邊個嚟？嚟啊！請問我具體嚟講中咗啲咩絕招咧？你問咁多要做乜嘢啊？你做多就做多，做唔得死開啊！寒冰掌啦！好，寒冰掌。哇！好凍，凍凍嘅。有病啊！睇醫生啦你唔好喺度惹埋我啊！你試下，你掹我嚟呢度做乜嘢啊？我走啦。煲啖湯俾佢飲啊嘛。你仲攞湯，即係擺明同我作對啫。係啊，你咪當順便嚟睇下個女咯。我見我打鑊佢啊！到時你有冇攔住我啊？唔係我連你都打埋。我都先得避開你噶啦，你係都要送埋嚟俾我鏟嘅，你咁賤格嘅，叫你做個反應啊！你講咩前因後果啊？我都係想令到個角色立體啲。立你條毛咩立體？都見唔到你個死樣，你以為你自己係主角啊？同你講前文後理識條天咩？你識嘅話就唔使喺度做茄喱啡啦。走，跟我嚟。好激動啊！你好，邊位？好好地講嘢唔得咩？啊？人哋演員問你少少問題，需要發咁大脾氣咩？關你鬼事啊！佢哋表演咁認真，你睇唔到咩？邊個？我講邊個你心照啊！人在做天在看，忍住俾雷劈啊！黐線！長毛，唔好意思啊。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唔知。咁就得啦。走啦。啊！嗨，你啱啱做嗰個反應好有層次喎，我覺得好到位啊！算係咁啦，關鍵係想像力，你一定要用心去體會當時嘅情景。真係犀利！我叫李陽。我叫如夢。咦，你都睇緊呢本書啊？係啊。誒，你都中意喜劇之王咩？我知啊，反轉都識背啊，唔啱走翻轉咧。而家？唔係幾時啊？喂！點啊？走啦！係啊。去邊啊？返屋企啦。然後咧？返工。唔返工得唔得？唔返工你養我啊？喂！又點啊？我養你啊！我男朋友嚟咗啦。誒，錯咗，對白唔係咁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真係我男朋友嚟啊！走啦！邊個嚟㗎？一齊做嘢㗎。真㗎？係啊，走啦！
我條腸仔都俾埋你啦。嗯，一人一半啦。我呢個月出4000蚊糧，入落我哋個結婚基金啦。你一個月最多搵5000，你俾4000我，你仲點夠使啊？我有1000蚊夠用啦，劇組又有飯盒，我都冇錢要使。我出4500啦，呢500俾翻你。咪講好咗個咯，話明一人一半噶嘛。我以為我愛你夠深，估唔到你愛我一樣咁深。你真係俾錢佢啊？係啊，又唔見你俾錢我嘅。我又唔係同你結婚。你同佢不如同我好過啦，借嚿番梘嚟用啊！你做乜係咁望住小米啊？你係咪中意佢啫？你咁講我就好嬲啦！望就係中意咩？望佢係想睇下佢係咪咁 cheap 啦。佢真係咁 cheap。你唔覺得小米好靚女咩？靚唔係大晒嘅，冇內涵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咁愛你啊？點解？因為你有品味。梗係啦。係啦，我想帶你見我阿爸阿媽。如果佢哋知道我哋喺埋一齊，實會好放心啫。當然啦。其實咧，我近排喺度搞緊一個大項目，等呢件事成功咗之後，你阿爸阿媽一定會以我為驕傲嘅。你千祈唔好講俾人聽，我Charlie就係下一個 Bill Gates。你一嚟就想做世界第一啊？不如由第2、第3開始先啦，咁會唔會踏實啲啊？我係最踏實嘅。Bill Gates有幾多隻眼睛？2隻。我有幾多隻眼睛？2隻。佢冇多過我，我冇少過佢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佢可以做到嘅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好有道理喎。所以你要相信自己係最好嘅，唔係第2、第3，你就係第1。唔好再諗住拍咩網大網劇啦，要拍就拍國際大片。最近真係有一套國際大片喺呢度揾緊中國演員啊！呢個就係你嘅機會啦。但係個角色係白雪公主喎。你就係白雪公主。我？白雪公主有幾隻眼睛？2隻。你有幾隻眼睛？2隻。咁點解你唔可以係白雪公主？話我知點解啊？講啊嘛！你問心啦，係唔係先？有冇道理先？白雪公主就係你。喂，你真係諗住去打針啊？因為白雪公主係西方名著，所以我想個樣有啲鬼妹嘅氣質。咁都俾你諗到啊？最頂級嘅演員就係咁噶啦。馬龍白蘭度為咗爭取教父呢個角色，仲花咗好多功夫去改變個面型添啊！整容咪為咗靚，講咁多廢話。你冤枉我！但係如果變靚啲嘅話，梗係最好啦。我發現咗一個變靚神器啊！新樣美容 APP， 入面有好多正規機構同個案，做得幾好噶。我識得有間80年嘅老字號喎，喺邊啊？借！好！到啦，師傅，我介紹個客仔俾你。想點整啊？我想整到好似佢咁。去得咁盡啊？係啊，我第一次嘅啫，有啲緊張啊。呢款我都第一次啊，我都有啲緊張。師傅，你都係做開中國人多係咪啊？唔怕話你知啊，我做人係比較多啲。啲毛你又照整啊？咩毛啊？咪成身啲毛咯。佢哋啲毛確係濃密過我哋嘅，不過一般嚟講都睇唔出噶。好艱難睇唔出噶喎。你真係好專業啊！不過毛我就唔使啦。咁啊嘥晒。呢啲效果啊，只係維持1、2日嘅啫。好簡單，好快就搞掂噶啦。
師傅啊，個鼻我想整到翹翹地喎。再翹啊，打邊爐鴛鴦鍋噶啦。打邊爐？唉，是但啦，你中意就得啦。師傅啊，你係咁望住隻星星係咩原理啊？我唔望住星星點整啊？有啲咁嘅事？你要整到星星咁啊嘛？喂，我唔係整呢個，係呢個啊！哇，你唔早啲講，我照照鏡先啊！喂，唔好照啦，唔好嚇死你啊！我幫你搞掂，包我身上，瞓低啊！好嘢，搞掂晒。整成點啊？睇下，得唔得啊？好靚啊！係咪㗎？靚到鬼火咁啊！嗱，而家係真係好嘢啦。下一個。嗰邊等。做咩？我嚟試鏡。試咩啊？白雪公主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係嚟試白雪公主。你再講多次。點解要講咁多次啊？我驚我聽錯。我嚟試白雪公主。你再講多次。咁由佢啦，打攪晒。幾度？仲走？喂，蜘蛛前面隻嘢啊！走，快啲過嚟，喂，仲想走？喂，捉住佢！仲要走？喂，企喺度，咪走啊！捉住佢啊！企喺度，咪走啊！冇俾你走，跟我嚟！唔想走，快啲走去邊？走啦！對唔住啊，我一時貪心先嚟試鏡嘅，俾次機會我啊！老細啦，點處理？做嘢。唔好啊！我以後都唔敢噶啦！頸圍33，開工，袖長60。呢條鬆少少。點解嘅？冇喐。請問發生咩事咧？我哋揀咗你啦。吓？導演，揀咗我？你準備好啦？我哋隨時行得噶啦。係演員得噶埋位啊！嚟緊，演員嚟緊啦！請問聲，而家拍呢場戲係描述啲咩㗎？得噶啦，拍完之後話你知啊。咁你想用咩手法去演繹個角色咧？我頂添啦！一於係咁話啦，演員到現場，埋位啊！得，企度咪喐，頂住啊！放手啊！再幫我改一下先。高記 ，Action！OK， 拍演員。替身走啊！演員埋位。替身走，拖出去啦！快啲啦！行開！Action！我唔驚，你哋就打死我啦 OK， 繼續打。演員休息，替身埋位。辛苦晒。嚟，夾起個頭啦！夾起個頭啊！喂，舉起手。係。喂，舉起手指啊！搵食啊而家！頂住啊，唔好縮啊 ！Action！換演員 ，Action！ 估唔到你哋真係打死我。cut，非常好啊！7個小矮人終於為白雪公主報咗仇，真係好感動。導演，我唔係演白雪公主。哇！你搞咩啊？走！快拖佢出啊！快啲啊！導演，唔好意思啊，導演。準備拍白雪公主。收到。
馬老師，超哥過氣明星快啲啊！院長人等緊佢啊！邊個過氣啊？我講嘢小心啲啊！閃開！馬老師嚟啦！馬老師嚟啊！嗱，拍埋呢場導演，咧就轉女版白雪公主你揀邊一個？揀個靚啲得噶啦，得一個鏡頭啫。馬老師嚟啦！大家冷靜啲，注意啦！大家閃開，彈開！大家借名，唔好擁埋嚟，你仲擁埋嚟？大家冷靜啲，唔好亂嚟，唔好摸，唔准影相，控制下自己啊！馬老師，我哋今日呢場戲係你演嘅白雪公主，俾巫婆陷害，你食咗毒香蕉之後變咗做男人。王子飲大咗，一時唔為意，同你上咗床。咁係我砌佢定佢砌我啊？係互砌。王子醒翻之後發現你係男人，冇辦法接受，所以要懟冧你。但係點知俾你反懟冧，王子嘅所有手下四圍咁追殺你，你走對唐人街俾人斬你，身受重傷，連條腸都流埋出嚟。會唔會殘忍咗啲咧？其實我係想向張徹導演嘅暴力美學致敬。張徹嘅暴力美學，你曉唔曉啊？好啊，唔係好，係曉唔曉？你話咧？我唔係好方便講。曉梗係曉啦，腸都爆出嚟嘛！呢個好，呢個好，我哋先拍你啲腸爆出嚟，所以好嬲嘅反應。OK， 好，準備啦，準備啦！馬老師，我幫你講埋場先。Rocky， 聽運 Action， 我好嬲啊 ！Cut，馬老師可唔可以真係嬲啊？我咪講咗我好嬲咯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係得你聽唔到啫，我都講到出口啦，仲有假嘅咩？我唔方便講。唔方便講唔好講啊，邊個逼你講啫？咁可唔可以加翻啲女人味咧？我早就話要加啲女人味噶啦，話晒我都係個公主嚟噶嘛，等你就死得啦！今日 one more time，action！ 我嬲到咧，我真係嬲到咧！哇，搞咩？我頂你啊！咩意思啊 ？Cut， 對白錯咗。我頂你個肺！你覺得我似係講緊對白咩吓？我條腸點解會係火堆腸嚟噶？馬老師，你聽我講，我哋春節檔唔可以太殘忍。你頭先唔係話爆腸定律嘅咩？係暴力美學，唔好意思。馬老師扯火啦，大家要留意啦。我頭先啲演技爆緊出嚟啦，你哋做咩唔配合我咧？因為我哋嘅對象係家庭觀眾，有好多小朋友嘅，所以暴力美學入邊都要有天真可愛嘅感覺。咁我見到自己條腸啊，係一條火腿腸，我會笑噶嘛？我點投入到咧？嗱，呢啲商業考慮真係好難解釋你聽嘅。你咁偉大嘅演員，一條火腿腸難唔到你嘅。咁梗係難我唔到啦，但係你哋真係太唔尊重觀眾啊嘛！春節檔咁使唔使啊？加多個天真可愛嘅神添嘛！道具喺度，嗱聲加多個神，收到即做。導演呢個得唔得啊？揀啲茄汁睇下。好。哇！又暴力又天真啊，係咁意思啊！大家準備，演員企好。頂你啊，仲唔咳？攰到仆街！大家注意啦，注意啦，馬老師嚟啦，閃開！大家注意啦，馬老師嚟啦，唔好擁埋嚟。拍埋垃圾戲，俾咗我以前大把升佢啦。咁你而家唔升佢？咁我而家係有修養啊嘛！你笑咩啊？要夾鬼？笑緊我啊！我都未笑你，你走嚟笑我？我好好笑咩？大家注意啊！馬老師起腳啦，唔講得少啊！馬老師起腳啦，唔好摸，唔好影相啊！控制下自己。夢姐，真係你啊！李陽？係啊！哇，你個特技裝係啊！頭先咩事啊？冇嘢啊！你食我呢盒啊？唔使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靚仔，我要多個飯盒得唔得啊？一人一盒啊，撈個茄喱啡都喺度呃飯食，走啊！你下次再咁嚟啊嗱，我報警拉你啊！
我上次都同你哋講過噶啦，人在做天在看，點解你哋係都要咁噶啦？咩啊？飯盒整出嚟係咪俾人食嘅？你噏咩啊？你講啊！答我啊！咩啊？答你咩啫？飯盒整出嚟係咪俾人食嘅？係啊，做咩啫？係咁點解佢冇？邊個佢啊？就係發達幾中我個女仔。答我！喂，你講啊！冇，你講啊！你冷靜啲先。點解佢冇飯盒？啲嚟啊喂！點解佢冇飯盒啊？喂，嗱！喂，頭先你做咩用個樽坑自己啊？唔通我坑佢啊？你睇唔到佢幾大隻啊？吓！哎呀！有冇見到個女啊？冇。吓，就咁就走啦？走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前幾日喺劇組見到馬可啊。邊個馬可啊？馬可啊！即係邊個？唉，是但啦。佢嗰日唔知係咪心情唔好咧，一腳踢咗我盒飯落地啊！咁我咪想去攞個盒咯。阿靚仔又死都唔肯俾，咁我走啦。點知佢又無厘頭俾翻盒飯我喎。咁你話我係咪開始行運咧？你呢個茄喱啡會唔會諗太多啊？又唔好睇唔起茄喱啡，好多大明星都係由茄喱啡開始做起嘅。孫儷啦、劉嘉玲啦、趙麗穎啦。你條件有佢哋咁好咩？我好過佢哋添啦，因為我勤力過佢哋。你好似孖筋。總之咧，機會係留俾努力嘅人嘅。唔通啊，你就咁企條街度就會有人埋嚟搵你做明星咩？小姐，有冇興趣拍戲啊？你邊個嚟噶？佢係監製嚟噶。你好，我係演員小夢。你好，我哋有一套戲而家搵緊人，有冇興趣試下？有啊，我好有興趣啊。唔好意思，唔係你啊，係你。我？係啊，一路都係問緊你啫嘛，去試下啦，我哋公司就喺上面啫嘛。唔好咁啦，當係玩下啫嘛，喊咩啫？佢哋搞咗我做女主角啊！真噶？我乜都唔識，搞佢做咩？我入到去，佢要我落咗個妝，然後講兩個對白，嗰個人就話係我啦，咁我而家點算好啊？咩點算好啫？咁好嘅機會，如果俾着係我，短50年命我都制啊！但係我唔想噶嘛，我而家好驚啊，我唔想做演員啊！冇咁，冇喊。我個人咁純情，唔可以俾娛樂圈污染我噶。喂，我唔介意俾人污染喎，不如你同佢哋講，等我替你啊。我同佢哋講咗啦，我嗌佢哋好耐嘅，佢嚟搵你噶，佢哋死都唔制。死都唔制？係啊，死都唔制啊！死都唔制。架車嗰邊。好啊，啲人搞掂晒啦。放心啦，搞掂。嗨。咦，你仲喺度嘅？係啊，真係好多謝你俾機會我啊。好好把握啦。使唔使車埋你啊？好啊，我屋企好近噶咋。唔該晒。坐後面啦。哦。小米咁快就搬走晒啦，咩都搬走晒啦，我嚿番梘同衛生巾都拎走埋。唉，我早就話咗佢啦，切！點解我要同小米一齊去食飯？如果小米唔喺度嘅話，佢哋一定會揀我噶。就算小米唔喺度，佢哋都未必會揀你。機會唔係留俾努力嘅人咩？
咁即係呢個唔係你嘅機會，呢個係小米嘅機會，但係佢唔努力，機會咪變成誤會咯。繼續堅持，你嘅機會一定會出現㗎。冇錯，我以後要更加努力，將我嘅履歷發揚全中國。我要話俾世人知，乜嘢先叫做演技。講得好，千祈唔好有負面情緒，就好似我個計劃仲爭少少資金，都影響唔到我㗎。仲爭幾多啊2萬。咁不如用住結婚基金啲錢先。梗係唔得啦，咁樣我哋咪永遠都結唔到婚。咁一係我加班或者搵到份兼職。唔好擔心啦，你做好你自己先，唔係我會心痛㗎。大佬，大佬，唔好意思，大佬啊，我最近等錢使，有冇啲人工高啲嘅角色啊？你瞓醒未啊？你憑咩啊？憑我咩都肯做，唔揀擇。嚟啊，幫下手啊，好唔好啊？有冇搞錯啊 She look perfect. 開啦，都唔知你噏乜。邊個揾翻嚟嘅替身？我求下你啊，嬸，着翻件衫先啦。唉，快走，快走！對唔住啊，導演，我唔知佢除咗衫咁揦嘢嘅。你係咪玩嘢啊？揾啲咁嘅嘢翻嚟，又冇身材，又殘皮，個囉柚仲有積。唔好意思啊，導演。如果咁都得嘅話，不如我嚟啊！夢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啊。導演話我身材差又殘皮又有積，求我快啲着翻件衫啫嘛，我都唔知幾開心。導演，導演，我陣間演嘅雕像係喐定唔喐㗎？你老揈啊！你見過喐嘅雕像咩？咁啊冇。咁點解唔用真嘅雕像呢？真嘅好貴㗎，中你啊嗱，信唔信？夢姐，演雕像有咩秘訣啊？哦，透過想像力進入無生命體狀態。等我試下先。而家拍第4場，王子瞓醒發現白雪公主原來係男人，各部門準備。OK， 4條收 1 take 1 Action！ 呢邊位，白雪公主啊，
我齊咗你。你識唔識做戲㗎？你個角色係蝦條噶嘛？你咁傷心托咩 ？What? Your character like 蝦條 ，you know pain hard understand? What? But 導演揾人教佢英文，嚟拍我反殺佢嘅特寫。Everybody I know time 啊 ，quick！ 馬老師啲對白記得咯，馬灰都記得啊，快啦！好，準備 ，action！ 咩對白啊 ？Cut！ 千錯萬錯都係我肉體嘅錯，你呢個負心人！啊，再嚟 ，action！ 千錯萬錯，妖邊個錯啊 ？Cut！ 千錯萬錯都係我肉體嘅錯，你呢個負心人！係得啦，知你叻啦，拍！千錯萬錯都係我肉條嘅錯。Cut！ 對唔住馬老師，係肉體啊！咩啫？咪一樣，係發音歪咗啲啫嘛。因為我係春節檔好多小朋友嘅，發音準確啲又好啲。小朋友你鬼得你發音啊？一係你講1、2、3、4、5之後，我哋配音。數1、2、3，你侮辱我啊？唔係，咁方便啲啫。方便你唔早講，我搞咁耐身水身汗，你而家先嚟講，又唔家產。嚟啊，拍！嚟準備 ，action！ 1、2、3 ，cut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唔好騷擾我啊，靜啲啊，拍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8。誒，cut！ 1、2、3、4、5、6。仲要數1、2、3、5刁轉，試問世上邊有人會數得到啊？唉，我中文唔好啊，講翻英文對白算啦。好，準備 ，action！ 包身王，輕包身王，賣搣七王。妖，叻嘅天賦，下七 B 波。佢喺度做咩？馬老師，你見點啊？咁簡單嘅英文你都唔識啊？我真係唔識。頭先發生咩事啊？你梗唔識啦！嗱，係你逼我嘅，咁我嚟啦。大家注意啦，馬老師講戲啊，大家企穩啦，唔好影相，唔好摸。我親手一刀懟冧咗我嘅愛人，嗰啲情感啊，複雜到爆標嘅，傷心、恐懼、自私、虛榮、驕傲、興奮、怕醜等等，嗰啲情感啊，係咁咩喎？然後又不停點樣啊？你真係識條鐵咩？你仲 cut 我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啱仲以為你撞鬼啊！撞鬼？我啲演技大爆發緊，你話我撞鬼？你哋睇到㗎，大家親眼睇住我爆㗎啦！喂，你做咩你？我馬可喺度講戲，你咁瞓覺？對唔住，馬老師。我又係你係嘛？你過嚟啊！啲雕像咁乾淨，一啲質感都冇，點拍戲啫？我尋晚瞓得唔係咁好，唔係特登㗎。嚟啊！瞓低，快啲！啱啦吓！冇喐啊！又冇質感，又咁乾淨，你點拍戲啊？會好睇咩？唔污糟有質感咩？唔係，整嚟整去都唔污糟啊！算啦，呢個雕像唔要啊 ！Everybody come on quickly，look what 啊你哋 quickly 啦！喂，最近點啊？順唔順利啊？幾好啊，阿媽，幾順利啊？順利咪好咯，你一定要記得下，喺外邊要虛心咁向其他人學習。你講過好多次啦，我記得噶啦。哎呀，我同你阿爸啊，成日都係擔心你喺外邊俾人蝦啫。點會咧？呢度個個都好中意我，真噶。咁就好咯。係啦，阿媽，阿爸仲嬲緊我啊？
邊度有啊？你阿爸頭痛喺度休息緊，你幫我同阿爸講，我好愛你哋。你講咩話？再講一次啊！大聲啲！你老味啊，走開啦！茄喱啡喺出面落妝噶。感唔感動啊？你老味啊？咩啊？咁感動啊？夢姐，夢姐你冇事啊嘛？呢樣，我求下你唔好再問我有冇事好冇啊？你塊面太過分啦！你做咩啊你？唔好搞我好冇？我等錢使，仲要出嚟撈噶。你早啲講啊！我咩都冇，淨係得錢。你要幾多我俾你啊？你玩夠我未啊？連你都係咁嘅，你仲嫌我唔夠慘咩？我都係想幫下手啫。如果你真係想幫我嘅，就同我死遠啲啊！對唔住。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兩人住，活到1000歲都一般心醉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，共你雙雙對，好得戚好得意，地冧天崩當閒事。就算翻風雨，只需睇到你，似見陽光千萬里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扮靚啲皆因你，癲癲地皆因你，為你甘心作傻事，扮下聲聲叫，睇到乜都笑，有你在身邊多樂趣。若有朝失咗你，花開都不美，願到荒島去長住。做個假的你，天天都相對，對木頭公仔做戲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空氣。馬老師，呢個係成部戲第一個鏡頭，你食咗毒香蕉，發現自己變咗男人。我想要一種發自內心嘅恐懼，如果唔係成個戲就唔成立噶啦，唔係嗰種，係真係驚嗰種。好啊，你做一次俾我睇，可以通過眼神去表達啦。cut，唔知你做乜，再嚟啊！係個感覺真係喺裏面。嗱，你咁樣演法咧，成個戲都唔成立噶啦。再嚟一個啊！譬如你又可以 cut，唔使演啦，翻去瞓啦。啊，其實咧 cut， 死開！係你覺得點啊？係咪好難受咧？唔係好方便講。唉，出嚟撈啊！你俾面下我，我俾面下你，咁啊得噶啦，有需要咁認真咩？長毛，帶佢入廁所洗下個頭，好立啊！蘇導演，馬老師啊，有冇睇新聞啊？冇睇啊，咩事啊？講啊！
前2日俾你糟質嗰個臨時演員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咁啊點啊？佢死咗啊！點死噶？吊頸自殺啊！仲着住件紅色衫，怨氣太重啦。嗰條友喺度做咩啊？邊條友啊？着住紅色衫對住埲牆嗰個啊！你見唔見啊？馬老師，唔好玩啦！喂，要拍到佢好驚嘅特寫啊 ！OK。導演咁望住埲牆做咩？前面唔係牆，係海。你喺溜冰場看海，你發現心上人馬老師唔敢直望，好怕醜咁45度角回頭啤，然後先埋牆後面再啤明明。明白。Action。而家你鼓起勇氣，好興奮咁將條頸鏈送俾佢作為定情信啊 ！Action！ 呢個 cut 就係呢隻 beautiful 啊！佢賴尿喎，點解嘅？冇事，等一陣。對唔住馬老師，你唔好嬲啊！我要嘅就係呢種感覺，你做到噶，我哋準備拍啦！你唔好搞我。我而家要去醫院，你哋死梗啦！等收律師信啦。你唔好怪我哋啊，我係只係想效果好啲啫。你要咩效果？你可以同我講啊！我呢啲國際級演員，你講得出，我做得到噶。我又枕住同你講，你又枕住做唔到。咁就可以用咁喪盡天良嘅方法嚟對我咯。大家注意啦，注意啦，馬老師賴尿啊！你講咩啊？大家注意啦，馬老師唔係賴尿啊，係肚有尿咋。我忍你嘅四眼龜好耐啊！我馬可從影幾廿年，從來都冇受過今日咁大嘅侮辱㗎。一個死茄喱啡，居然欺凌一個國際巨星，發生咩事啊？仲有王法嘅？你仲敢企喺度？對唔住，對唔住。你唔好走，你走。係啦，你都走。係你馬可，你走。其實你哋年青人真係因為冇乜經驗啦，所以用呢咁嘅方式，我完全係可以理解嘅。你知唔知我點解要用呢種方式啊？係因為你啲戲太屎啊！我啲戲屎咁，點解你仲請我咧？因為你平咯，因為得你有檔期咯。你過咗戲咁耐，我以為你有呢個機會會好好珍惜，點知唔係，你失敗有原因嘅，你根本唔配做演員。哇，冇時間啦，天都光啦，嗱，大家一條心拍好嘅戲，佢做到最後 ，come on，Kiki， 唔使啦，我哋換人。嗱，你唔好欺人太甚啊！我已經就晒你咯噃，乜欺人太甚？我唔係你咩？我哋傾下，喂，做嘢啊，你哋開工啦，快啲，唔好望啦。嗱，導演。其實你俾我呢個角色我真係好感激你嘅，我發夢都諗住要點樣報答你嘅。唔該，你即刻俾翻個劇本我。唔好咁啦，我已經有7、8年冇公開噶啦，呢個機會對我好重要，俾個面我分一半片酬俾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幫下手啊！幫你唔到，幫下我啊！攞翻個劇本。唔好意思。喂，唔好咁啦！放啊！俾個面馬老師好唔好？放手！幫我手！放手啊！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我唔係有心嚇你㗎。得唔使講，我唔知道個劇情會係咁。唔使你可憐我。一嚟呢度，我就想打人。你嗰啲叫做打人咩？你係打自己。馬可，好耐冇
冇見你咯，原來你仲有拍戲㗎？哎呀，你都冇我咁高添。咦，你啲皮開始冧咯。爸媽，呢個係我嘅女。搞咩啊？我哋咩啫？唔好影下。行開啦，俾個心啦，老公。俾咩心啊？俾個心啊，乖，阿姨錫錫你。試一個，1、2、3。夠啦夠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煩到你。馬可啊，我個女細個嗰陣啊，就係睇咗你個孤兒尋親記先中意演戲嘅咋。你可以話係佢嘅啟蒙老師嚟噶。媽，唔好講啦，馬老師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全家都係你嘅影迷嚟噶。馬生啊，我個女咧就係唔聽我講，佢都唔係做呢行嘅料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咧？佢好努力，佢會成功嘅。多謝你，馬老師。李陽，哇！你今日套戲服咁靚嘅 ？OK 啊。邊個大明星架車咧吓？夢仔，呢度20萬夠唔夠啊？你唔夠，我再叫人攞。哇！你唔好玩啦，攞劇組啲道具錢出嚟要坐監噶。時間差唔多啦，要走啦。你等一陣啦，俾啲時間我好快得噶。哦。夢仔，你攞去啦。唔使啦，我而家有份兼職，自己搞得掂噶啦。咁好啦。哇！原來你真係咁有錢噶！屋企做生意都有啲錢嘅。咁仲出嚟做茄喱啡嘅？興趣咯，不過好快就要去外國接管啲生意，唔可以再嚟玩啊！哇！你好勁啊！邊係啊？咁我走啦。哦。係，其實我好中意你嘅。我都好中意你啊！唔係嗰種，係男女之間嗰種。我當你係朋友。你居然想襯我啊！係啊！耶！你中意我啲咩啊？你心地好咯！哇！你又係講呢啲，即係話我樣衰啫。哦，唔係，你個樣都靚。太假啦！想像力嚟個真啲嘅嚟。你真係好靚啊！妖，你再假啲添啦！不過唔怪得你，我確係樣衰嘅。係咯。好衰㗎！真係啊！誒，我有男朋友㗎啦。我知，不過都多謝你啊！咁我走啦，記得翻嚟探我啊！去美國有排都唔翻嚟嘅。大老闆啊，真係羨慕你。係我羨慕你啊，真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加油啊！嗯。你好。外賣到，我覺得呢個做唔到你哋眼啦。記得俾個5星好評我喎，唔該晒。邊個食？睇下呢邊點啊？小米？試一試。好耐冇見啦，你幾好嘛？你識啊？嗯。呢瓶難讀到咧。陳導演？真係你啊！好感動啊！導演，我係你嘅 fans 嚟㗎。我好中意睇你啲戲噶，多謝。試埋呢件。我都係個演員嚟噶，我叫余夢啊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可唔可以俾次機會我啊？我咩角色都得噶。好啊。真嘅？太好啦！我一直就係等緊呢個機會噶咋，好感激你啊！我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噶。非常好。多謝。咁我唔阻大家啦。好。唔好意思。導演啊，你睇下呢場戲。導演啊，請問聲呢？你哋諗住幾時拍啊？我留定個期俾你哋啊。你哋好熟㗎？唔熟。我哋通知你。你出去啦，唔該。哦。阻多你一陣。導演，我哋加個微信啦，我可以隨時上嚟試戲㗎。冇微信啊，做咩仲唔走啊你？哦，唔緊要，
借支筆嚟用下，我留個電話俾你啊，導演，咁你可以隨時通知我啊嘛，好快。好。走啦！多謝你。我唔會通知你嘅。誒，導演，你頭先又話通知我嘅？等等，我頭先係客氣，唔想傷害你。你從來唔照鏡嘅咩？日日都照㗎。你覺得你有機會咩？我有啊。你冇。我明白，機會係好難得嘅，我可以等㗎。你唔使等，永遠都冇啊！永遠即係幾遠啊？永遠即係由而家一直到宇宙滅亡，明啦嘛？咁宇宙滅亡之後咧？好嘢！人類最大嘅災難就係呢種人，又唔得，又冇自知之明，仲要唔死心，周圍喺度搞亂檔。我哋要食飯㗎，你唔係嚟送飯嘅咩？對唔住啊，導演，打攪晒你，我帶翻佢出去先。走啦！搞咩你？丟唔丟架啊？我都係想爭取下啫。算把啦，命嚟㗎，知唔知咩係命啊？咩係命啊？我冇諗過做明星，但係我做咗。你咁想做明星，但你就係個茄喱啡，呢啲咪命咯？唔好同命運作對啦，好冇？Charlie，你喺邊啊？我陪緊個客啊！我想見你啊！我等陣仲要開會㗎，忙到就嚟癲啦！等陣打俾你吓。等陣先，唔好收線住。做咩啊？你今日着咩衫啊？啊！我日日都着同一套衫噶啦，白色衫黑西褲。你做咩咁迷啊？冇，我隨口問下啫。咁再講啦，拜拜。咁啱嘅，表姐。Baby，我見到我表姐啊，你等我一陣先吓。佢係邊個啊？客戶啊嘛。點解我係表姐啊？是但啦，點講都係一句啫。我去問下佢。誒，佢的確係我客戶，你都係我客戶。我係提供服務嘅，好未啊？咩服務啊？即係嗰啲啊，合約男友啦咪。你出嚟買？是但啦，點講都係一句啫。點解又係我咧？係咪我條命唔好啊？定還是係我蠢啊？唔好講出嚟啊嘛！娶人好啊，娶人多快樂啊！好，咁俾翻結婚基金啲錢我。嗰啲錢咧，我會一直幫你保管嘅，唔使擔心哈。你要嘅錢，我都幫你籌夠啦。你要呃就呃埋佢啦。我唔係呃喎，我係收費嘅喎，唔好成日諗住食霸王餐好冇？其實你從來都唔覺得我做演員會成功㗎，係咪啊？你會成功啊！你係最叻㗎，你再俾錢我，我再繼續講幾多次都得。你咪喊啦，佢會懷疑我㗎，你仲喊？唔好搞我啦！點解你冇打爛我飯碗吓！表姐都叫咗你唔好吸毒啦，會害死你㗎！
唔好再搵我借錢啦，回頭是岸啊，表姐。做得好啊 ，baby， 唔應該借錢俾佢，借錢俾佢即係學咗佢。你冇事嘛？你做咩啊？瞌眼瞓啊？定係飲醉酒啊？你咪自殺啦嘛？梗係唔係？唔通係拍戲？你係演員啊？唔係啊。我唔係演員。我醒啦！喂，我話你瞌眼瞓噶啦，好危險噶，唔好再係咁啦！喂，燈搞掂未啊？放手先啊！喂，整多幾個沙包過嚟啊！副導演你好，馬老師啊，好耐冇見喎，嚟演咩啊？一個英勇陣亡嘅軍人。好啦，頂啊！不如埋嗰邊，快啲！喂，收翻服，搞掂未？就咁多嘢喺度啊？總之你埋一堆啊！你頭黐埋啲，冇光啦，冇光啦，快啲啊！誒，咁我應該係擘大眼死啊，定係埋眼死啊？是但啦，睇鬼到咩？喂，咁我實行擘大眼死啦，因為喺戰亂當中嚟講咧，就國仇家恨噶啦，唔會話死得眼閉噶嘛。預備 ，Action！ 保護長官，好啊！快走啊！掩護你！喂，你睇咩料啊？喺邊度睇㗎你？騰訊未試？喂，你睇下。哇，嚇到賴啲喎！喂，你睇馬可條懵丙。知唔知邊個馬可啊？唔知。咦？唔係啊。咦，馬可啊！啊，馬可？你咪馬可啊？真係啊！你真係馬可啊！哇，幾次喎？真係？係馬可啊！真係啊！真係馬可啊！馬可，你真係唔整個上鏡喎！馬老師，同我影張相好中意你㗎！自拍，馬老師一齊影張相。望住鏡頭啊！哇，真係㗎！嚟，喂，咁慢慢嚟，慢慢嚟，一齊影啊！手秩序啊，唔好逼啊！勁好笑，我好中意睇㗎。邀請到你，你最近真係可以講話鹹魚翻生喎，有咩感覺啊？咩鹹魚翻生啊？即係話你呢期好紅啊？點解我會係鹹魚咧？我係咪即係話我死咗啊？對唔住，我絕對唔係咁嘅意思。咁點解會話我係鹹魚啊？我好鹹咩？
演得好。呢啲係基本嘢嚟嘅啫。馬老師啲演技真係犀利，隨時都可以爆出嚟嘅。係啊，咁因為你爆嗰陣咧，真係忍都忍唔住噶嘛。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示範下嗰個嚇到飆尿嘅經典表情啊？咪住，都好似有好多小朋友睇嘅喎，嗬！我哋都係唔好做呢個動作。係喎係喎。咁你嚟緊有咩大計啊？咪又係啲國際大片，咩啊？我見過馬可嘅，嗰條片就係我嚇佢噶啦。乜你拍戲嘅咩？啊，我以前係演員嚟嘅。你有冇見過李小龍啊？我咩龍都見。佢執佢啊！仲傾偈。你嘅人生絕對係大上大落啊！你有咩想講啊？其實我覺得我好好彩㗎，呢啲經歷咧唔係話人人都可以有噶嘛。唉，我真係想多謝喺條片入邊嚇我嗰個人。正所謂冇佢就冇我今日。佢係邊個啊？我都唔知佢叫咩名啊，但係佢係個演員。小夢，你聽邊個嚟咗？你今日真係好鬼靚仔喎，啱企你。馬老師，係馬可哥嚟。雨夢，我終於揾到你啦！我專登嚟多謝你㗎。佢都冇做到啲乜嘢，嚇到你瀨尿啫嘛。我日日都俾佢嚇到瀨尿啦，我唔會多謝佢㗎喎。嚟，坐。哇，好香喎！你呢期好紅喎。都係多得你個樣咁恐怖啦。喂，你哋點生嘅啫？好衰㗎。似佢老豆，似老母，似佢老豆，都似啊！喂，恭喜你喎，入圍咗星爺嗰套新戲嘅選角喎。咩啊？你唔知咩？今次話到明要揀啲實力派嘅新面孔啊嘛！我見到你個名啦。喺邊度啊？網上面咯。聽日喺北京面試啊！你睇。誒，收唔到嘅。唔緊要啦，我都唔會去。點解？我而家份新工啦，我冇做演員啊。係咩？我而家喺一間餐廳度做侍應，仲開咗間網店添，收入都唔錯噶。阿爸阿媽又開心喎。係啊，小夢而家好踏實噶啦，係好事。幾好啊！包碗湯俾馬可哥。幾好啊！做咩啊？少少唔舒服啫。你更年期啊？亂噏，人哋咁後生，係咪心臟病啊？哎呀，快啲叫醫生！冇事，快啲睇醫生啦喂！冇事，唔使擔心啊！我只係見到小夢而家過得咁好，個心硬係揦住啫。啊！你哋唔好誤會啊！我只係覺得即係好似一個打不死嘅拳王，突然間仲未打你就投降啦！我唔係投降，只不過係有自知之明，唔再發明星夢啫。咁咪只係投降咯。馬老師，10幾年嚟，我日日都俾人笑，俾人拒絕，根本都冇人想睇我做戲嘅，亦都冇人尊重過我1秒鐘。我受夠啦。點解呢？咩點解？點解要投降啊？都話唔係投降咯，係我自己根本就唔得。呢個世界唔係你努力就會成功噶。我早就同你講啦，你係都唔聽。由得佢啦，佢成日都俾人蝦嘅。我知，完全明白，我都感同身受。其實咧，我今次嚟係專門講聲多謝嘅啫。我都仲有事，我走先啊。吓，真係咁快走啊？馬可食埋飯先走啦。係咯，馬老師。我覺得只要唔投降就已經係成功啦，仲係你教我嘅添。不如我試。我一早都估到你係咁噶啦。你話你有咩用啊？走啦！走啊！啊，幫佢訂飛。係啦，火車要話飛機啊？飛機。飛機。鏡頭等。攔啊！唔使咁多喎，阿爸。落去。你就係攬泥扶唔上壁。你啊！買咗飛啦，快啲去啦。頭等啊！梗係。多謝你啊，媽。阿爸，錫啖先。
出你吧！你以後都唔好翻嚟啊！屋企鎖匙攞咗啦嘛？我係機械人。好，下一個。早晨。我係一隻發緊肉嘅冬菇。下一個。嗌快啲啦！下一個。爺爺，媽媽，舅父，表哥，姐夫，姨媽，冇陰功啊！我冚家都俾架踩泥車撞死晒啊！太好啦，下一個。你好。得啦，下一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醞釀下，5分鐘就得㗎。喂，百幾人等緊啊，5分鐘。多謝，做得好，下一個啊！你好，我可以用手發聲㗎。下一個，對唔住。才藝表演啊，而家惡腳。你好，我演一個英雄。好，開始。我陳真今日一定要報仇！邊個害死我師傅？評審老師你好，我演一個間諜。開始。啊，老闆，冇啊！打牌就打牌啦，你做咩啊？你整痛我啦，唔好咁啦！哎呀，唔好用皮帶啊！啊！你好，快啲啊！我演一個騙子。開始。快啲啊！百幾人等緊啊！陣間想食咩？表姐 ，Baby 啊，我見到我表姐，你等我一陣下。佢係邊個啊？客戶咯。點解我係表姐啊？是但啦，點講得句啫？我去問下佢。誒，佢的確係我客戶，你都係我客戶，我係提供服務嘅，好未啊？咩服務啊？即係嗰啲啊，合約男友咯。你出嚟買？是但啦，點講得一句啫？點解又係我咧？係咪因為我蠢啊？你唔好講出嚟啊嘛！唉，蠢人好啊，蠢人多快樂啊！你要嘅錢我都幫你籌夠啦，你要呃就呃埋佢。誒，我唔係呃嘅喎，我係收費嘅喎，放心你啊，唔好成日諗住食霸王餐好嘛？即係你從來都唔覺得我做演員會成功噶，係咪啊？你會成功噶，你係最叻噶啦！你再俾錢我就繼續講幾多次都得噶。喂，你唔好喊啊，佢會懷疑我噶。
你唔好打爛我飯碗啊！表姐，都叫咗你唔好吸毒噶啦，會害死你噶，回頭是岸啦，表姐。多謝。你做戲咪做，你冇打我啊！我又唔係表姐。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噶。你調翻轉演俾人呃嗰個得唔得？好。你出嚟買？是但啦，點叫都係一句啫。點解你會出嚟買啊？你咪喊啦喂，佢會懷疑我噶。你個樣咁弱智，憑咩出嚟買喎？你話我乜都得，請你唔好話我係弱智，呢個根本唔係一個事實。講中你死穴啊！你肯定係由細到大俾人當係弱智，所以先會周圍呃人搵自信。亂噏啦你，我自細就人見人愛。佢哋唔係愛你，係可憐你。你收聲！你收聲！好似你呢種人，一世都唔配得到愛。人見人愛啦，人見人愛啦，咁樣衰，打爆你得！點解你硬係咁嘅啫？死啦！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係有心噶。得啦，夠啦，下一個。對唔住，對唔住啊！喂，呢邊啊，你入圍啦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我哋係嚟搵個女嘅。你搵到去差館啦，唔係嚟呢度噶。哦，嗰邊上啊。唔該。嗰邊。啱啱聽完呢首歌之後，我內心真係百感交集啊！唔知大家有冇感同身受呢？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繼續頒獎。今年嘅最佳女主角競爭真係好激烈啊！喺呢張入圍名單裏面，集結咗而家華語電影圈老中青三代嘅實力派女演員。係咁，究竟花落誰家呢？喺揭曉之前，一齊嚟睇下佢哋成名前嘅珍貴片段先啦。林允以前原嚟幾靚噶喎。呢個又係邊個？咩啫？咪小武咯。哦，係喎。
好榮幸可以喺今晚頒發呢個獎項。獲得最佳女主角嘅係，哇！呢位演員真係由電影誕生以嚟，直到宇宙滅亡都難得一見嘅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多廢話啦！人生啊，就係2個字，如夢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鳳姐你好啊，我係你 fans 嚟噶，我好中意睇你嘅電影噶。多謝。其實我都係個演員嚟噶，你覺得我有冇機會啊？你真係中意表演？我生出嚟就係為咗表演噶，我掂唔掂啊？你唔掂。由而家一路到宇宙滅亡，你都冇機會，明唔明啊？明啦。咁你而家打算點啊？咁我唯有翻去耕田啦。梗係唔得啦！你使乜令我講咩啫？繼續努力啊！你會成功嘅。